我今年已經第2年去做呢個青年大使啦，所以真正可以再睇到有新一班嘅幼苗出嚟嘅時候呢，我係覺得非常之感動嘅。特別係今日我邀請咗我嘅師傅蘇珊姐呢，同埋我嘅師公呢做呢個直上客。咁啊，師傅就幫手做評判啦。咁啊，見到有一個好勁嘅傳承感覺啊，由我嘅師傅嘅師傅再去睇到比我更加年幼嘅咁多幼苗，所以呢一個感動嘅力量係非常之大嘅。咁咧我就覺得好難咧，可以見到咁多小朋友一齊喺度唱歌啦，跟住尤其是係住啲咁細個嘅小朋友啦，見到佢哋又唔驚啦，即係颱風又好好啦。咁我諗翻起當年我細個，即係我又唔係玩唱歌嘅，但係我係玩一啲其他表演型嘅比賽啦。咁我覺得，咦，原來大家呢個世代都係仲有人去堅持緊呢樣嘢，都係會訓練啲小朋友唔好驚，唔好要夠自信咁樣企喺台上邊。跟住見到大家都唔驚，冇人喊喎，跟住冇人腳震咯。佢覺得哇，而家啲細路仔仲勁過我當年添。我覺得可以改善嘅地方就係有好多參賽者佢哋其實已經好叻地進入到我哋嘅10強咧，可以再放膽啲啦。特別係我哋係有設置呢個最佳颱風獎嘅，所以喺台上面行多2步咧，隨時就加多2分㗎啦。即係用多啲你嘅手啊，用多啲你嘅身體去幫你講你嗰隻歌嘅故事咧，就會更加好啦。同埋我覺得有啲參賽者可以留意下自己揀歌啦，即係尤其是呢個作為一個比賽咧，咁就揀翻一個適合自己嘅 key，唔可以太即係嗌上去啦，但係低得嚟咧又唔好自己落唔到去。咁樣揀個 key 係適合自己嘅話咧，咁就會唱得更加舒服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就可能揀歌上都要揀翻一啲適合自己同埋適合比賽或者自己有啲共鳴嘅歌咧，咁就會唱得更加有感情啦。我由上屆開始都已經係對呢個兒童組特別情有獨鍾嘅，因為望住佢哋真係好似望住細個我自己參加殘酷一叮咁樣。今日咧，我發現咗一個比我更加年幼之餘咧，仲要唱得更加好啦，台型更加有嘅一個小妹妹去唱一隻歌叫 SOS， 係有個舞步嘅 SOS 咁樣嘅。佢又加上一個藍色豬片衫，係非常之 sharp 醒。最後佢都攞到呢個最佳颱風獎，我覺得係非常之開心啊！戥佢開心。其實咧我個評分標準都差唔多，但係我中意嗰個，但係我係中意青少年組唱 Kill This Love 嘅嗰個女仔，因為我覺得係即係佢其實同一個即係 K-pop 嗰邊嘅 Stars 嘅 level 已經好接近啦，即係佢一路跳一路唱，啖氣仲咁穩陣咯。但係我哋嗰時一路行樓梯一路唱已經就係死咁樣咯，所以我就覺得佢真係好犀利。仲佢係每一個舞步我記得啦，每一句歌詞都記得啦。但係我自己唱係可能我齋唱都可以唔記得歌詞，咁我覺得佢咁定可以做呢件事真係好犀利嘅。我覺得一個好嘅表演最緊要第一樣嘢就係一定要有自信同埋個信念感要非常之強啊！必須要相信自己係做得好啦。即係我見到今日有某啲參賽者其實佢哋唱緊佢哋自己嘅歌嘅時候呢，佢哋好緊張、好緊張、好怕會走音。但係當你上到台嘅時候，其實你就應該要放開晒呢一切嘅顧慮啦，然之後就放膽去唱，放膽去唱出你嘅故事，咁就非常之好啦。咁我覺得另外一樣好緊要嘅嘢就係你首歌嘅感染力咯，即係無論你係唱慢歌又好、快歌又好，咁快歌就大家要一齊去 move 啦。如果係慢歌嘅話，係咪可以聽到人哋都覺得，咦，我好似都有啲類似嘅故事啊、感同身受啊咁樣嘅。咁所以，但而家可能啲小朋友都好細個啦，佢未必知首歌講咩，咁但係佢都可以用自己嘅方法嚟到去帶到呢個情緒俾觀眾咧，咁就可以令到個表演更加完整啦。